因為今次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間位於聯合廣場嘅8號名宴。嗰日星期日8點鐘，我同阿嫲兩個人上到去，已經見到有一半茶客坐咗喺度，估唔到大家都咁神心喎。咁有孖寶啊，梗係嗌孖寶啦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孖寶啊，香西牛肉腸3條，正常大細啦。嗱，冇話多，亦都冇話少嘅。咁至於個豉油啊，個味都唔錯，幾好嘅，唔會太甜。咁你睇下腸粉嗰啲皮啊，幾咁薄啊，晶瑩通透啊，正所謂面頭仲掃一陣油添啊。咁至於咧，佢個餡料牛肉，都有啲香西嘅少少，唔算太多。咁牛肉咧，佢剁得都唔錯，幾有彈性，幾有咬口。咁啲腸粉亦都好滑嘅，咕一聲就吞咗落肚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孖寶嘅皮蛋瘦肉粥。咁佢啲粥咧真係 OK 喎，煮得好綿喎，嗰啲味咧又校得啱啱好。咁嗰啲瘦肉咧又唔係話好粗身，亦都唔係好幼身。咁啊，總之咬落去咧係舒服嘅。咁嗰啲皮蛋咧，我相信咧有啲部分咧已經係煮溶咗落去個粥度噶啦，所以咧個粥咧都有啲皮蛋味嘅。咁啊，喂，真係總之就係幾好味啦！朝頭早整翻個粥，整個腸粉啊，真係唔錯嘅。咁但係當然係嘛，咁啊，梗係唔夠飽啦！我哋兩條友啊嘛，再嚟呢個咧就係煎釀茄子啊！咁啊，好似咧就過咗籠啦，少少嗰啲茄子有少少塌塌地啊，即係唔係好脹身。不過至於佢嗰個魚肉咧，就真係即係鯪魚肉就真係真材實料啦。大家見到啦，仲有啲鯪魚皮咁樣，好似仲有啲葱花咁啊，同埋佢好厚喎，嗰嚿鯪魚肉，即係呢個都唔錯啊，幾好噶，抵食啊！咁至於佢嗰個優惠點心咧，星期六咧就係朝頭早7點到11點25分供應嘅，而至於星期日同埋假期咧就係7點到10點25分供應嘅喎，咁大家要留意啦。咁佢晨光孖寶咧就係39個8，任選2款嘅。咁啊，有啲咩咧都有飯啊，有粥嘅。嗱，有鳳爪排骨飯啦，最正就係呢個油鴨臘味飯啊，我覺得亦都有肉餅飯、潮州粉果、雞包仔、七彩炒米粉、皮蛋瘦肉粥、牛肉腸、蘿蔔糕、煎釀茄子、蒸滑雞、蠔皇鮮竹卷、五豆糕，仲有呢個黑椒蒸牛肚添，真係抵食喎。咁當然啦，佢除咗孖寶之外呢，亦都有優惠點心，就係由19個8起嘅，有呢個就係鹹水角，咁其餘呢90%都係26個8噶啦。咁我最正呢，就係覺得有呢個臘腸卷啦、鯪魚球啦、白糖糕啦，同埋呢個蓮藕煎餅啊。咁呢碟呢，就係26個8優惠點心嚟嘅，白灼菜心。咁啊，師傅手勢都唔錯噶啦，算係唔會太腍，亦都唔會話太硬。咁啊，朝頭早有碟菜咁樣食下，健健康康啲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普洱茶。咁我哋都擺咗一段時間噶啦，個茶色咧都唔會話好深色，咁啊正常。至於呢個咧就係薑汁雞包仔，咁呢個皮咧就係比較鞋口啲嘅，咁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可能有啲友仔咧就中意滑身啲，咁呢個就鞋身啲嘅。不過師傅啊蒸得好靚，一啲水氣都冇。咁佢入邊個餡咧就係篤粥嘅，雞肉啊、冬菇啊、薑絲啊嗰啲都有嘅，不過就唔係話好多嗰啲餡，少少地咁啦。佢啊蒸得好靚啊，真係白雪雪，亦即係最主要係冇水氣啊。咁啊出邊啊有個魚缸啦，種類咧都就係唔算多嘅，不過咧就擺得幾滿。嗱，有長腳蟹啦。有龍蝦啦，咁佢啱啱好喎，亦即係唔會話質到密質咁樣。後邊呢，亦都有啲青斑仔啊，
星斑啊咁樣。我相信青斑就多啲人食啦，星斑少啲，所以唔係好多條啫。咁呢一份呢，就係佢嘅正價點心紙啦，同埋小食炒粉麵飯，基本上大同小異啦，一般酒樓都係差唔多噶啦，係個價錢問題嘅啫，大家可以攞嚟望一望比較下。咁至於佢早茶呢，因為我哋嗰日係星期日咁茶位就每位10蚊，小點21個8，中點28個8，大點32個8，特點36個8，頂點咧就係39個8嘅。咁我哋嗰日就食咗2個孖寶，一個優惠點心，加2個茶位連加一共咧就係139蚊啊！咁呢一集我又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，中意嘅網友麻煩大力幫我哋訂閱、點讚同分享俾你啲親戚朋友。咁我哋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